大家好啊！成日講話大灣區，今日上到嚟大灣區一間總裁套房，總裁公寓。平方米我就唔係好識，呢度幾大呢？電話都睇到個天花起晒浪，做乜嘢啊？我買咁大間屋，唔可以喺屋企食煙㗎？嗱，你哋話成日話上面啲嘢好啦，俾個現實嘅示範單位你哋睇下啦。第一時間係冇錯，見到嗎？理解就理解，唔理解就算啦。跟住屎坑啦，咁就重點睇到啊！睇到啦，抖音真係呃你啊！流唔流水就唔知啦嚇。咁撚貴嘅一隻高爾啊，裝到咁啊，嘥晒。呢度啊偏廳啊，梗係睇屎坑啦。呢套應該係主次嗰類嘢。哇！左中右啊，屎坑、浸缸、企缸，啊兩個門口通嘅。數翻過嚟，孖面盤唔使爭。呢碌嘢咁熟口面嘅，我啱啱裝過喎。哇！屌佢，送嘅，仆街！呢套叫做咩啊？總裁公寓啊！呢個係客廁嚟嘅啫，哇！客廁都咁樣，係咪好鳩巴閉啊？跳，以為我睇唔到啊！再望下，識睇咪睇到啦。唔知乜嘢套房，總裁套房，客廁。另外一個細嘅客廁，咁呢個就接近現實少少啦，係。咁遠觀係幾好嘅，近望咧，好好地一套高爾，嘥咗。嗱，企缸啦，你哋成日講話呢個係咪美縫啊？係美縫啦，但係就係環氧樹脂，呢隻唔係環氧嘅啫，呢隻濕鳩美縫，彈性填縫劑嗰類嘢。你哋成日話啲屎坑好唔好維修啊？人哋已經去到一嚿個啦，你仲喺度後邊要留空，係咪？其實成個概念唔同，人哋維修係成隻褪出嚟再搞嘅。水科嚟講呢，我好慶幸自己係一個香港水喉佬，兼且仲要係出師有名嘅。你睇下人哋嗰啲，你話佢有冇水封呢？又好似有，好似冇啊！主渠下邊仲有冇另一隻隔氣呢？唔知道。不過呢度就冇封號。呢度仲要開到鬼五馬六，開放式廚房，半開放啦，有趟門嘅，掂啊？4個人煮飯都得，幾好嘅。detail 位唔夠細緻啦，用咗件磚嚟到做擋水，係嘛？好明顯就磚啦。打開睇睇先。呢個 P 車可以嘅，呢個 P 車可以。咁但係下邊仲有冇隔氣咧？同埋呢個冇做收口啦嚇。咁整體都算係咁嘅，呢個就抽油煙機。嗱，俾你哋睇下點解香港裝抽油煙機咁麻煩，因為人哋係預你咁大
個櫃，同埋係一個勁高嘅天花。睇下人哋條喉係可以上咗去，再出嗰個煙道。煙道應該喺嗰邊。一個勁大騎樓啊，係啊！睇下人哋啲插數啦，騎樓都係咁嘅咋。成日講話個面盤隔離唔啱個插數，你睇下人哋嘅插數有乜問題？呢條煤氣油，呢條煤氣油肯定係方便維修啦。唔知大家有冇睇開阿米師傅咧？呢啲係咪叫做合金角閥咧？一扳就斷噶咯喎！呢個有冇電動啊？呢個 OK 啊，你幾點有人喺度啊？喂，呢個星期其實幾好喎，佢唔使掣嘅喎。電動噶，但係咁撚貴嘅一套房，見螺絲嘅條路軌，我接受唔到。屌老味，點撚樣收貨啊，大佬？哇！嗰度仲有條電線包咗膠布，佢想點啊？人哋呢啲地方就好興呢啲。仲有，你哋成日講下智能製面，人哋呢啲就叫智能製面啊！呢個咩嚟啊？呢個？哦，空調。都得，清咗個牆，你清咗牆未啊？嚟四搞掂未啊？搞掂冇上返嚟。差唔多啦。洗衣房，洗滌房。呢個嘢真係唔係個個有資格做啊，唔係個個有條件做到啊！想點啊？呢條嘢工人廁靚啊！香港啲大毛佬見到呢啲一定屌。下邊嗰隻叫做低壓櫃啊 ，sofa， 哇！上面咧？上面電掣。哦，上面就正常啦，係啦，斯內德啦。下邊。咁其實呢間屋咧就好大嘅嚇，其他地方靚嗰啲就唔睇啦。拜拜。